女生啊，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哋之前幾條講去大阪玩嘅片嘅話呢，都應該有發覺啦。我哋暫時咧都係未去梅田嘅，而呢一日呢，我哋就係決定呢，就過嚟梅田嘅。咁嚟梅田有咩玩呢？好多人都話啦，而家好多嘅新起嘅商場啊，一啲比較潮啲嘅鋪頭呢，都會係響梅田嘅呢一邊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今日呢，就係嚟任天堂嘅呢一個商場去朝聖嘅。紐約其實都有咧任天堂嘅鋪頭咁，但係咧同大阪嘅呢一間嚟比咧，真係完全唔係嗰樣嘢嚟㗎嘛。除咗任天堂之外咧，呢度亦都係有一間嘅 Pokemon 嘅鋪頭，咁絕對咧係值得咧帶小朋友嚟呢一度掃貨嘅。咁啊，除咗呢一個嘅玩嘅買嘅地方之外啦，咁啊呢度亦都係咧有一間嘅茶寮有你食綠茶食甜品嘅地方嘅。咁啊，我哋覺得佢個名咧幾似響京都嘅其中一間幾有名嘅綠茶鋪啦嘛，所以咧就上嚟試下。嘢食嚟講咧都叫做係幾好食嘅，咁價錢亦都咧唔算係十分貴。咁如果大家真係行到攰晒嘅話咧，絕對可以上嚟呢度歇歇腳食個甜品繼續嘅。除咗話呢一個嘅鋪頭要行要去 shopping 之外咧，亦都係咧喺梅田呢度咧，我哋係需要去一個嘅打卡位嘅。呢個嘅打卡位咧就係叫做 Umeda Sky Building 啊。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喺梅田位置嚟講最高嘅一座建築物啦。咁啊可以咧就係上到去最上邊嘅。響梅田商場大院嗰邊一路行過嚟咧，無遮無掩啊！好老實講句咧，係一件幾辛苦嘅事嚟㗎。尤其喺夏天嘅時候啦。太陽咧勁晒，然之後咧佢係冇一啲嘅錄音咧，亦都係冇商場地下街之類行過嚟咧，係有點而辛苦嘅。帶住佢兩個咧都嘈咗好耐，話好熱啊，好攰啊，好焗啊咁樣啦。我死緊啊我，我死緊啊我。你喺樓下見到嗰條斜嘅呢嘅嘢就係呢個嚟。呢一個 Sky Building 咧，網上面咧就係話最好就係訂咗飛先嘅。咁其實嚟到呢度，我相信你要買飛咧，亦都唔係一件咁難嘅事，因為咧，好似我哋上去嘅呢一日咧，就並唔係咁多人啦。不過咧，好老實講句咧，呢一個 Sky Building 咧，有畏高嘅朋友，好似我咁樣咧，嚟到佢最 signature 嘅呢一條打斜上去嘅電梯咧，係有少少攣，係有少少驚嘅。而且咧，佢由最底下嘅嗰層一路要經過好多個唔同嘅電梯啦、唔同嘅平台啦，先至咧係可以上到去佢室外嘅呢一個瞭望台嗰度。而上到嚟瞭望台呢一日咧，風真係好鬼大啊嚇！女士們咧，如果話要諗住戴帽啊、着裙嘅話咧，呢一個係要非常之小心嘅地方嚟㗎。So scared. No, I'm not looking down. Because you didn't buy those things to put locks on it. 上到嚟之後咧係好 OK 嘅，咁但係咧我係一個極度嘅畏高嘅人啦，我係唔可以咧係望翻呢一度落去咯，因為呢度咁樣望落去咧就超級。咁今日咧係一個好大風嘅日子啦，仲有太陽出到黐線啦，跟住咧女士們咧上嚟咧一定要小心啊！今日天氣咧都已經算係好熱㗎啦，但係咧如果着裙嘅話咧有點瀨嘢 feel 㗎嚇。
I found this. Boys.另一日啦，咁啊都其實將近去到我哋旅程嘅最後嘅一日咁滯㗎啦。咁最後我哋先至咧行過嚟黑門市場呢度。好多年前咧已經嚟過黑門呢度啦。咁啊當時都覺得咧佢唔算話好多嘢食啦。咁但係即係冇咩特別其他景點，又想帶兩個細路仔去嘅時候，咁就不如嚟呢度行個圈，睇下有咩食，睇下有啲咩特別嘅嘢、得意嘅嘢去睇下望下咯。我哋咧求其就揾咗一間嘅海鮮貝類鋪，咁就行入去，咁啊即叫即整咁樣樣啦。而呢一間鋪頭望佢嘅 surrounding 嘅話咧，我哋好似覺得佢應該係台灣人，不過我哋自己冇問啦嚇。咁但係咧相信如果你係要用國語同佢對答嘅話咧，起碼有一位嘅男士喺呢度做嘢嘅咧係識講國語嘅。食完之後啦，咁啊再走多咗轉，非常之咁有名，大家都推嘅呢一個黑銀啊，梗係要嚟食佢最出名嘅壽司啦。而佢嘅 tuna 咧又真係非常之咁新鮮兼好味啊！好，咁今日呢條片呢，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嚟緊仲有一條講我哋返去東京嘅 vlog。如果大家未 COS 嘅，記得要 COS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